咁我哋健康有偈傾今集咧就提過下。會同大家分享咩咧？就係關於呢一個係啦，我哋講下先，就係關於呢個吃的營養科學觀嘅第三 part three 啊。咁我哋就上個禮拜就同大家講過關於呢個細胞，我哋點好，樣先可以健康咧？就同呢個細胞營養有關嘛。究竟我哋細胞健唔健康？咁今集咧繼續咧同我哋觀眾朋友咧去分享一下呢個關於即係點樣可以能夠令到我哋嘅細胞健康咧？究竟點樣可以令我哋嘅細胞去一個好嘅狀態，然後達至咧令到我哋身體咧都可以健康嘅。咁呢個部分咧，我哋就要交俾寶寶啦。好，我哋上個星期係講寶寶到呢一版，Are you 嘅，ready？我哋如果大家有冇錯，印象嘅話，聽唔聽到啊？聽到。聽到啊，好清楚。OK，係啦。如果大家有印象咧，我哋上個星期係講到呢度嘅，即係我哋上個星期咧就講咗點解細胞係需要好完整嘅營養嘅，跟住咧就好啦，知道咁嚴重嘅重要性。下一個問題咧就係咁點咧？How 係咪？知道咗 why 之後，下一個問題好明顯就係 how。咁個 how 係乜嘢咧？就係如何俾到細胞正確嘅營養啦，正確同埋完整。咁呢度咧，我哋上星期都講咗話啊，你只需要做三件事。嗰三件事就係咩咧？就係揀啱嘅食物啦，揀啱嘅烹調方式啦，同埋揀啱嘅情緒狀態啦。雖然呢個情緒好似唔係自己揀嘅，不過係啦，就係要做到呢啲嘢啦。咁但係呢三句說話咧講咗出嚟之後咧，都有少少阿媽係女人嘅感覺。咁要提供完整營養，梗係食咩好重要啦，點煮好重要啦。即係呢個字面嘅意思都明嘅。咁重點就係即係點咧？即係點揀咧？所以我哋今日咧就會同大家拆解一下呢三件事。咁都歡迎大家咧就呢樣嘢咧可以同我哋互動下，即係你有啲咩本身嘅認知啊、理解啊，或者係迷思啊，都可以討論下嘅。咁我先講咗喺呢本書當中嘅見解啦。咁因為我哋主要咧係拆解吃啲營養科學觀呢本書，咁佢當中咧就提到話，哇，原來呢個全世界咧，乾淨嘅或者好嘅食物嘅來源係一個問題。跟住我睇呢一版嘅時候咧笑咗。如果大家明白啦，呢個係講緊1950、60年代。如果1950、60年代呢個健康嘅水源同埋食物來源已經係一個問題嘅話，咁依家我哋過緊係咩生活咧？咁呢個當大家關注咗污染呢個議題已經咁多年之後啊，咁個真實嘅情況又係點咧？講起呢咪就個咧，係咯。哦，哇！最近香港啲水咧離晒譜啊，好似喺粉嶺啊，啲水屋企啲水入邊有黑色一點點咧，跟住水務署去咗驗啲水咧，話黑色一點點冇問題㗎，啲水都係乾淨嘅。即係我心諗，如果黑色一點點都叫乾淨，咁不如佢煲嚟飲啊，得唔得咧？咁啊，即係呢件事喺嗰啲 filter 上面咧摸落嚟，直出上手嘅咧係一啲好似瀝青啊，或者係一啲誒，即係碳，唔係又唔係碳嚟嘅，係捽得，但係捽得開嘅一啲黑色物體。咁啊污染物呢家嘢真係好嚴重。好，咁所以總之咧，就係原嚟喺呢本書出嘅時候咧，佢已經好關注呢個話題。咁如果即係我相信佢係同更加早嘅時間比啦。咁所以依家嘅大家咧，咁都可以深思下呢個問題。咁關於污染咧，講開，我哋之前有參加過一啲世界性嘅一啲功能醫學嘅研討會嘅時候咧，其中有一次，即係我呢度擺咗幾版 PPT 啦。其中有一次研討會咧，佢就 show 咗一個咁嘅信息。就係話依家世界上有好多好多嘅健康問題，其實你只要搞掂食物嘅問題就可以搞掂啦。跟住咧，食物如果用得好咧，其實食物就相當於藥物，即係有好多好多疾病咧就已經唔需要再存在啦。其實呢個概念咧，一方面嚟講，我覺得佢同平時我哋講中醫嗰種藥食同源，其實異曲同工之妙嘅。即係話食物用得好咧，可以起到藥物嘅作用，同埋如果大家食嘢食得啱咧，有好多嘅疾病係根本就唔會出現嘅。但係而都一樣，佢嘅第二個角度咧就係好難揾喎呢啲。咁以前呢一類嘅即係相關嘅研究，其實呢幾年咧係越嚟越多嘅，就係分析點解依家嘅食材唔及以前。咁佢有分析咗，即係現時代嘅，即係我呢度係咁已鋪咗幾篇論文出嚟啦。
現時代嘅分析咧，就主要講緊呢幾個範疇嘅。一個咧就係過度加工同埋精製食物，即係越嚟越多人係習慣於食過度加工及精製食物。其實一個好簡單嘅測試咧，就係嗱，依家已經係夜晚啦，現在已經夜深，唔係，依家已經係夜晚啦。咁大家今日要食嘅嘢，可能大部分已經食咗，又或者你淨喺度食緊宵夜都唔緊要嘅。你將你今日曾經試列過嘅所有嘅食材，你攤開一次諗一諗，因為啱啱即係仲係今日啊嘛，可能大家都仲係記得嘅食咗啲乜嘢，你攤開嚟諗一諗。你覺得當中有冇屬於加工同埋精製嘢嘅？咁有咧，又唔使點頭嘅，即係有就心照就得噶啦。咁你就會發現咧，其實如果想即係喺唔知唔覺嘅狀況之下，如果你想一日當中完全冇加工同埋精製食物咧，係好難嘅。你必須係要刻意避開，即係如果以外即係出街食嚟講啊，係要刻意避開嘅。不過其實喺屋企都未必嘅。我最近咧有一個飲食嗰啲 YouTuber 教咧居家飲食咧，我嗰日睇到呆咗，即係佢示範啊，你喺屋企咧可以整啲乜嘢，即係大家都會食得又好味啦，又開心啦。跟住佢示範點樣可以煮完個公仔麵之後炒嗰個麵，仲有加加呢個腸仔切片，跟住撈埋啲其他嘢落去炒。因為我心諗咁樣，依家咁樣嘅片都可以有流量嘅咩？咁樣仲係完全誤人子弟喎。係啊，真係誤人子弟。跟住第二咧就頭先講到啦，土地同埋水源嘅污染。第三咧就係國際化飲食。原來呢個國際化飲食嘅程度咧，已經變成咗個問題啊！即係以前咧，曾經有一個階段，大家覺得啊，其實我唔離開我嘅國家，甚至乎我唔離開我嘅城市，其實已經邊度嘅嘢都食得到。但係原來呢樣嘢咧，對於食物健康嚟講係有問題嘅，即係完全違反晒呢個。即係就在地食物啊，不時不食啊，等等違反晒嘅呢啲。另外咧就係生活習慣嘅改變，即係依家嘅人已經唔係日出而作日落而息啦，係咪？依家啊，Sammy 嗰度日頭未落啦，咁我呢度仲未天黑啊，係啊，係啦，都未天黑。總之咧就係好多人已經係唔係用緊以前我哋崇尚天然嗰種嘅生活習慣。咁原來呢啲咧都係會影響對於食物嘅選擇。一個好簡單嘅嘢。因為夜晚黑長咗，點解夜晚黑長咗？因為有燈啊嘛，咁同埋夜晚黑好多娛樂啊嘛，咁就會衍生咗宵夜呢樣嘢。其實你諗下，古時啲人咧，相對嚟講係比較難，即係比較未必容易咁諗起食宵夜，係咪？即係夜媽媽瞓啦，即係咁樣咯。所以呢都啲全部都係冇燈又冇光，乜都冇，黑掹掹，黑人黑夜打烏鴉，係咪咁？你又喺度望住，唔通真係曬月亮咩？係啊，冇錯冇錯，所以嗱呢啲就係個原因啦。咁我哋今日嘅重點咧就唔係講點解咁，我相信呢啲咧係大家，哎呀，大家都明白嘅。好，我哋就講咧，咁應該做啲乜嘢啊？好啦好啦，知道咧，個情況係好嚴峻啦。咁我哋可以做啲乜嘢啊？好，大家手上有書嘅咧，可以將本書咧打開到240頁。咁咧呢度好搞笑，佢講咗兩個觀點，一個咧就係、佢話如果係即係嗱，依家有好多關於營養學嘅實驗咧，其實係喺實驗室嗰度攞啲老鼠仔嚟做噶嘛，即係呢個大家都明噶啦，醫學都係嘅。但係咧，佢話人同埋呢啲實驗室當中嘅動物咧係唔一樣嘅。實驗室入邊嘅動物，你係可以控制佢，只係缺某一種嘅營養素，跟住咧同埋其他嘢係充足嘅。但係人類嘅飲食咧。係通常啊，我呢度 highlight 咗呢一句説話出嚟。人類嘅飲食通常同時缺乏20至40種營養素，嚇死未？因為佢下一個標題咧就係人體需要40幾種營養素，即係呢兩句説話擺埋一齊，大家唔覺得好搞笑咩？就係人體需要40幾種營養素，但係人嘅飲食通常同時缺乏20至40種營養素。嗯，你講晒啦，係咪？即係話有一啲人咧，佢一日只係得幾種，但係後尾又諗下，你話一個人有可能一日得幾種，其實又唔係冇可能噶喎。即係如果真係啱啊，
頭先嗰啲三餐都係公仔麵腸仔㗎，我唔知有冇呢種人啊。但係呢種係真係好有可能，佢一日當中咧只係攝取咗兩種嘢，一種就係碳水化合物，仲要係精煉嗰隻；另外一隻咧就係脂肪，仲要係反式比較多嗰隻，反式脂肪加飽和脂肪，仲有亞硝酸鹽咧。仲有亞硝酸鹽。係啊，其實咧，你諗下，如果有呢兩樣嘢咧，其實你有足夠嘅碳水化合物同埋足夠嘅油脂，落埋適當嘅鹽分，你諗下，其實一個人係可以飽㗎喎。即係大家思我考下，即係平時嗰啲咩炒粉麵飯，如果即係講得直白啲，係可以係咁樣㗎。你話佢飽唔飽係飽㗎喎，但係佢真係咪就係呢種咯？同時缺乏40種營養素咯。啱啊！你啱啱講嗰樣嘢問有冇咧，我可以申報咧。我以前喺我喺紐西蘭讀書嘅時候咧，得我自己一個人住啊嘛。咁我所以咧就基本上即係宿舍住啦。咁所以我一定係會煮公仔麵啦。我係有一箱公仔麵。我記得我係買一箱，我唔係買一包，我係買一箱。跟住腸仔係必備。跟住咧，我有陣時仲會買，仲會食多隻蛋嘅。但係菜咧呢件事咧就實在太難保存啦，所以咧係唔會有菜嘅。即係如果有菜煮公仔嘅都係。麵咧，煮公仔麵咧，如果打隻蛋落去啦，硬係覺得成件事好似健康咗咁喎。感覺嚟嘅呢件事，但係唔知真定假咁，但係唔好理啊，個食咗先算啦，係咪？咁你講即係你喺呢件事上面個營養素嘅缺乏咧，係好容易發生。喂，以前真係㗎，求其滾水煲公仔麵，乜都唔煮就咁撈開咁就食㗎啦嘛，咁啊塞飽個肚就算㗎啦，係咁諗㗎啦。係啦，所以咧喺嗱，既然依家現代人嘅飲食方式好容易缺，呢本書咧都講咗話，有一啲嘢係特別缺嘅，咁大家可以自行對號入座啦。即係佢嗰個年代就話特別缺，我覺得即係睇翻咧今時今日都係咁。譬如氨基酸，即係話你要有充足嘅蛋白質，仲要係完整蛋白質嘅攝取，你身體先會有足夠氨基酸啦。但係原嚟氨基酸係好容易不足嘅。跟住維他命 B 集、維他命 C、維他命 D、鈣、鐵、碘，原來呢啲都係好常見嘅缺乏。咁咧，書入邊就講啦，如一個唔注重營養嘅人，即係譬如當年嘅陳生嚇，可能出現可能出現呢啲嘅營養素同時缺乏，同埋咧有可能喺一日當中有一段時間血糖係特別低嘅。即係話佢嗰個即時嘅感覺咧，就係因為有好多人缺呢個叫做微量元素咧，佢未必係一時之間有感覺嘅。但係有其中一個指標咧，就係嗰個人係明明有食飽，但係佢一日當中咧係會有一個時段唔知點解特別低血糖嘅。咁其實呢個原嚟都係一個指標，就係話，咦係時候評估下你嘅飲食嘅平衡喎。所以佢先即係講咗呢啲之後，所以佢先話你係想健康啊、半健康啊、半病啊、好嚴重咁病啊，原來係取決於自己嘅，因為擺啲乜嘢入口咧係自己決定嘅。嗯，絕對同意。冇錯啦。好，跟住咧，我講第二個 point 咧，就係烹調方式。即係我喺今日嘅直播嗰度列咗一隻字，就係烹調方式咧決定咗一切。即係話，如果就算你揀咗一啲好好嘅食材都好啦，但係煮嘅時候，譬如如果大家即係我諗好多嘅中菜館咧都有呢個習慣嘅，就係乜都過一過油先。即係譬如你覺得，喂，我食魚好，酒友啊嘛，喂，酒友梗係好食啊，又香。係啦，即係同埋喺出走完有邊嘅餐，靚啊嘛。係啦，喺出邊嘅餐廳咧，嗱呢個 Sammy 有經驗啦，之前曾經喺酒樓業界係咪？係啦，點解啲食係材走一走油咧？顏色靚咯，保存到咯，同埋唔會咁容易散開咯，即係一件件可以好完整咁樣咯，咁人哋感覺係好睇啲啊嘛，出嚟嘅效果。係啊，所以本身即係譬如我呢個係一棵菜嚟嘅，呢個係一個正嘅海鮮，即係低脂高蛋白嘅海鮮。但係你走完油之後咧，件事就完咗啦。咁另外咧，本書度就話，其實你睇下嗰個年代，佢已經係講烹調方式，
真係決定咗好多樣嘢。佢話即使獲得，即係我紅色框住嗰個啦，呢個係呢本書嘅第239頁。佢就話咧，即使獲得好的食物，在烹調嘅過程中，某些維生素及礦物質將流失60%到100%。即係咧睇到呢度咧又笑咗啦。即係話如果你煮得唔啱咧，就算你有食材，佢嘅礦物質同埋維生素可以流失100%。咁請問你食條菜係食啲乜嘢咧？食啲渣咯，係啦，食啲纖維係咪都好過唔食咁樣？所以純粹過口人。係啊，所以呢度就講話一家人嘅健康狀況咧，係由煮飯嗰個人決定嘅。嗯，所以真的請謹慎咁選擇烹調同埋處理食物嘅方式。選擇呢個如果揀得唔啱咧，就一定會影響健康。跟住，但係後邊嗰句都好搞笑。就算你兩樣嘢都做得啱咧，都唔一定係健康嘅。但係如果你做得唔啱咧，係一定唔健康嘅。哎，你睇到呢度咧，就覺得哎好泄氣啊，即係好難啊，好似成件事。咁我呢度擺咗兩張圖咧。呢個好似係個 video 嚟嘅，不過由得佢啦。呢兩張圖咧都可以睇到少少嘅。呢個係我哋用緊我哋低溫慢煮嘅方式咧嚟烹調嘅過程。嗱，呢個又係Sammy 比較耍家。其中一個香港必睇景點就係去揾 Sammy 食 Sammy 煮嘅嘢。呢個已經係即係喺圈內嘅呢個叫咩咧？圈內本來低調低調。嘅必到嘅打卡景點係啊，個話題。必須要到嘅地方。咁 Sammy 應該你都有啲心得喎，關於呢個點樣為之嗱，又健不過康又咁樣好味咧？講啦，就Sammy 你講，其實咧，即係要又健康又好，係我要又健康又好味咧，冇話唔得嘅，要啲心機。不過即係講真啦，如果心機又要時間，又要技巧等等嘅時候咧，當大家都冇辦法做得到點算咧？即係就講真，就算本人咧中意整嘢食啊，或者都即係追求健康嘅美食都好啦，我都用一個好簡單嘅方法，一定要係保住咗個底先。咁就係咧，即係記唔記得寶寶上次講嘅呢個多種從植物裏邊提煉出嚟嘅營養物質？咁呢一個咧就可以保存到，即係起碼我打咗個底先啊！我唔使再擔心究竟我今日食嘅嘢點樣，或者我準備得夠唔夠啊？咁呢樣嘢我覺得係重要咯，尤其是我哋嘅生活咁繁忙，係咪？打底緊要啲。嗯，啱啊啱啊。嗱，烹調咧呢樣嘢咧，大家可能唔係一朝一夕可以學得識。咁可以學Sammy 講，平時嘅營養補充嗰度，我哋自己諗下方法。跟住咧，與此同時，咪慢慢 pick up 翻呢個煮嘢食嘅技巧咯。嗱，呢度再賣個告白啦，我哋每一個月咧都有一個星期二下晝咧喺旺角家樂坊做現場做唔同嘅菜式嘅示範嘅。跟住亦都有星期幾啊？Sammy 嗰個星期一係咪？星期一個，我係星期四啊，每個月有一次星期四嘅。係啦，星期四嗰個咧就星期係四晚上，係啦，星期二嗰個就係下晝，咁所以大家有興趣咧，又可以私聊我哋，睇下點樣去交流呢個煮食嘅心得啦。咁所以頭先咧就講咗揀嘢食啦，同埋烹調啦，都係好重要嘅。好，跟住我哋去到呢本書嘅242頁，佢就講到咧，有心改善健康營養嘅人咧，就必須注意睇下先設計營養食譜啦。咁設計營養食譜嘅時候咧，就要有兩個原則嘅。第一咧就係要滿足各種營養素嘅需求，即係樣樣都要有啲。第二咧就係利用正確嘅烹調方式，將咁佢點樣定義呢個正確咧？就係將食物盡快以最接近自然嘅狀態吃咗。咁係啦，呢個就大家可以 get 到個意思啦。所以點解我哋特別推崇我呢邊相片擺嘅咧，都係幾道係屬於幾分鐘搞掂嘅菜式。有啲快到1-2分鐘嘅啫，即係我呢度 show 咗出嚟。如果大家覺得住家可以食下呢啲咩焗魚啊、炒個菜啊等等嘅時候咧，原來有一啲嘢係可以1-2分鐘整到。魚就唔得嘅，魚係真係要花啲時間去煮，但係都係好快嘅，10分鐘、8分鐘咁樣已經搞掂。呢個就係點樣可以將食物以最接近自然嘅方式食咗佢。
咁喺呢個基礎之上，如果你仲可以記得前面我哋講避免太過精製啦、深加工啦、好多添加劑嘅嘢啦，就非常之好啦。如何滿足各種營養嘅需要？我哋上個星期都有提過一樣嘢，數顏色咯。呢個係最容易去睇嘅，數顏色、數種類。你一日之中可唔可以食足五色？一個星期可唔可以有25種以上嘅食物類別？等等，呢啲都係一啲非常之好嘅參考，令我哋知道乜嘢為之呢個啱嘅食譜。食譜呢家嘢咧，都係Sammy 可以分享少少心得啊。平時你煮飯嘅時候點樣去設計咧？我諗設計唔同顏色啦，呢個好重要啦。跟住除咗顏色之外咧，就係譬如嗰個平衡嘅纖維啦、澱粉啦、蛋白質啦，嗰個平衡啦，究竟邊樣多啲？譬如我哋今日大家嘅運動量好少啊，喐動量好少，咁喺澱粉類嘅食物就可能要減少好多。如果唔係，就會容易出現肥胖嘅問題。所以其實整嘢食係心機，最重要都係心機。即係當你有心機嘅時候，多啲嘅顏色嘅配搭啊，咁都會令到成件事豐富好多咯。啱啊啱啊，所以Sammy 講咗好重要嘅點咧，就係你當日嘅身體狀態，你嘅忙碌程度，其實都有影響嘅呢一件事，係的而且確好啱嘅。咁今日講嘅第三個點咧，就係心理因素。呢本書花咗好多嘅篇幅咧，講心理嘅嘢。咁大家可以即係順住我哋頭先呢個專題咧，大概都係呢幾版嘅，就係240啦，至到241頁。呢度好多都講緊我哋如何去點樣可以享受嘅食物。咁佢當中咧都講到話，點解好多人食嘢嘅心情唔好咧？即係我哋撇除嗰個本身呢個人今日心情唔好，跟住喺呢個狀態之下食飯，撇除咗呢個因素，但係都係會有好多常見嘅原因嘅。舉個例，依家現代好多都市人咧，前面我哋未講話一個好普遍嘅食物問題就係好多精製食物。原來咧，當一個人咧對精製食物成癮嘅時候咧，你叫佢食翻一般嘅嘢咧，即係所謂嘅天然新鮮嘅嘢咧，原來係會有機會有少少囉囉攣嘅，硬係覺得好似爭啲嘢咁樣，或者係覺得唔夠味道啊，或者係唔夠鑊氣啊，咩咩都有啦，係啦。總之呢一個咧係其中一個狀況，同埋咧有機會咧就係佢好長時間唔食某一類嘢嘅時候咧，又係會囉囉攣嘅，就一定要嗌翻嗰啲。嗌翻嗰啲嘢翻嚟食，唔知大家有冇即係呢一類嘅食物係明知係唔好噶啦，不過咧就係耐咗唔食咧，硬係覺得好似爭啲嘢咁樣。菠蘿油，菠蘿油係 really 即係太耐唔食菠蘿油就會囉囉攣啊！好食㗎，即係唔係求其是但嘅。即係如果當大家可以真係想食嘅話咧，我帶大家去食咧，因為有時間嘅要求。乜嘢叫外脆內軟？嗰個油脂嘅含量又高。嗱，你話唔健康嘅嘢啊嘛？你問我啊嘛，即係我咁講啫。即係大家你可以去思考下，係。明白明白。你澄清一下，我並唔係咧唔食菠蘿油啊，我都食嘅。即係話因為當嗰個食物好好食嘅時候咧，其實令到個心理狀態開心咗咧，咁呢件事係對健康有益嘅。只係究竟我哋食嗰個健康嘅我哋中意食嗰個食物嘅時候，係只係為咗一時嘅開心啊，定係真係一個成癮嘅狀態咧？即係譬如我哋唔會因為今日食唔到菠蘿油發脾氣嘅。但係我哋會因為我哋今日揾到一個好好食嘅菠蘿油咧，好開心，即係兩個狀態嚟嘅呢個係。都啱嘅，都啱嘅。即係有時咧，如果你心情啱咧，酒肉穿腸過，咪菠蘿油穿腸過，都係呢個健康心中留，所以可以。嗱呢度咧講心情咧，呢本書上面就講。但好多朋友唔係咁啊嘛。係，大多數人都唔係咁。我最近聽咗一個論述咧，即係有個人佢問一個好資深嘅心理學嘅教授一個問題，佢話如果我又覺得應該早睡早起，但係咧我又不能夠克制我半夜仲喺度碌電話呢個狀況，點算咧？即係我唔係一個好自律嘅人，我好似冇辦法去真係建立嗰個好嘅習慣。跟住個教授第一下就問話咩叫做好嘅習慣啊？邊個話呢個早睡就一定好啊？
跟住咧嗰個心理學教授嘅意思咧就係話呢個人係先假設咗某一種模式，跟住咧自己進入唔到嗰種模式咧，就開始不斷自責，咁咧就進入咗一種情緒嘅惡性循環。佢話呢一個咧比你真係去行嗰個習慣咧仲衰。佢話係，如果你嘅狀態調整為呢個係我揀嘅，即係譬如12點我仲喺度碌緊電話，呢個係我揀嘅，咁佢會產生啲咩後果？我係負擔得起嘅。吹啊，即係類似係咁，即係咁就 OK。咁就其實係一樣套翻菠蘿油呢個事件就係、今日食唔食菠蘿油係你揀嘅，跟住你會對佢帶嚟嘅後果負責。即係譬如你用咩方法消除佢，跟住咧你就開心咁去食，跟住唔好糾結自己，我今日做咩又食咗菠蘿油啊？即係咧嗰啲一路食緊傳統意義上嘅不健康食物，一路同步喺心理上邊不斷即係鞭緊自己呢種狀態咧，原來係好傷心，亦都好傷身嘅一件事嚟嘅。即係呢個觀點都提醒大家做個參考啊。嗱，呢度講進餐嘅時候嘅心情，其實唔單止頭先講到呢啲點。佢呢本書上面講到一樣嘢，佢話咧，如果你食嘢嘅時候心情唔好咧，係會遷怒於當時所食嘅食物嘅，即係你會對嗰個食物產生厭惡感。所以咧，如果一個人佢話幼年時常發生許多此類的不快，雖然很快就會被遺忘，但係對於食物嘅成見就無法改變。即係佢嘅意思就係話，如果一個小朋友曾經經歷過喺食飯嘅時候心情唔好，佢會將呢一種情緒咧移植落去佢當時食緊嗰個食物嗰度，跟住令到咧佢長大咗之後咧。佢總之佢一見到呢個食物，佢就唔中意，佢就煩躁，佢就唔開心。咁咁話呢種情況咧，其實好常見。啲咧又係一個等大家自己去思慮下，有冇遇過呢啲狀況啦？嗱，再嚟啦，我好快講數完後邊呢幾個過度疲勞同埋工作壓力。過度疲勞同埋工作壓力呢一點咧，佢有一段係咁樣講嘅。佢話咧，有科學家咧對一群成功啲工商業人士嚇，成功啲工商業人士做咗個 poop 嘅分析，發現有許多未消化啲肉類纖維。即係咧呢一班人咧，佢話呢班成功嘅工商業人士係冇辦法認真食嘢同埋好好消化嘅，雖然佢哋事業上好成功。另外咧就係有一啲人係會覺得三餐咪就係三餐食咯。今日我聽一個朋友講，佢阿爸咧，直到依家喎，即係佢哋已經40-50歲啦，但係只要係喺屋企住嘅時候咧，阿爸一定朝早6點半拍醒全世界嘅人食早餐。就算咧佢哋係之前嗰晚唔知咩原因好夜瞓都好，阿爸都要求佢哋要嗰個時間食早餐。你可以食完之後再瞓。我唔知你哋有冇經歷過呢種咧，就係阿媽叫你，阿爸阿媽叫你起身食咗嘢，食完嘢再瞓。哦，其實我聽過唔少家長有呢個習慣嘅，呢個都屬於勉強進食。又或者有啲人覺得佢總之覺得到時到後係要食嘢啦，其實冇胃口嘅，或者當時個情景其實食唔落嘢嘅，不過就覺得到時到後就要食。又或者咧係俾好多時候係俾家長逼住嚟食，有啲小朋友就係咁樣，逼住食，咁都係一個非常之壞嘅對於消化系統嘅影響，同埋儀式感。對於好多人嚟講咧，儀式感係一種依家現時代社會咧越嚟越稀缺嘅一個東西，更加唔好話我一日食3餐喎，邊有咁多儀式感啊？邊得閒去諗咁多嘢啊？就係因為唔得閒。其實我有一個朋友咧，好好嘅，咁佢先生，即係佢同佢先生一齊食飯咧，通常得晚餐嘅啫。所以咧，佢話就算佢先生係 OT 啊，好夜啊，跟住只係翻咗嚟之後咧，食一碗麵啊，即係最簡單嗰種都好啦，佢都要咧將個餐台咧稍微佈置下，即係講緊只係10點鐘食一碗麵嗰種，佢都要稍微佈置下個餐台，跟住鋪開啲嘢，跟住咧將碗麵咧擺到好靚，跟住播翻少少音樂，調整下燈光。
即係佢覺得，哎呀，佢辛苦咗一日，佢係好 deserve 咧，有個咁嘅 moment，令到佢成個人可以放鬆，跟住亦都可以喺呢個過程之中咧，感受到我滿滿啲愛。喂，佢哋結婚就嚟20年噶啦，即係我係覺得咧，哇！呢個太太真係唔話得。嗱，呢啲就叫做生活當中關於食嘢嘅儀式感。以上所有嘅東西咧，都係心理因素。我哋冇講晒嘅，其實時間關係同埋我呢個直播咧，亦都唔需要講晒。但係拋幾個 topic 出嚟咧，俾大家做個參考。其實呢本書入面就講咗啦，就算你揀啱咗食材，就算你烹調得好啱，如果呢啲心理情緒唔得咧，咁就完啦，件事都係唔會好嘅，係啦。咁所以關於今日呢3個重點咧，就同大家分享到呢個位。我下個星期即係我哋呢一個章節咧，關於完整啲營養觀呢個章節咧，書入邊呢個章節咧，大家可以嚟緊呢幾日咧，可以再睇一次。咁我哋下個星期咧就會講一講喺我哋呢個角度，頭先講揀啱啲食材嘛。咁有啲乜嘢更加落地嘅可操作嘅方式？咁我總結咗一個健康食物嘅法則。咁下個星期咧就會同大家去分享呢個法則。呢個法則咧係符合呢一章所提出嚟嘅所有嘅框架嘅。咁所以嗱，呢個就下星期敬請期待。有冇補充啊，兩位？冇啊，非常好啊！係我同埋你瘦咗啊！而家啱啱開始有多係啊，好啲，好啊，哇，係係啊，尤其是咧，寶寶講最後嗰部分呢個儀式感啊！我哋呢幾日咧，其實過去呢10幾日日日咧，即係周圍走嚟走去，我哋真係寧願咧，如果見到啲嘢唔好食啊，或者嗰個時間太趕，我哋寧願 skip 咗嗰餐，唔食住，即係揾一個好啲嘅地方坐低，然後先去食嘢，即係嗰個感覺係爭好遠嘅。如果唔係咧，夾硬一啲，喂，到點要食啦，跟住就食咧，其實係唔 OK 嘅，亦都唔開心咁樣咯。啱啊，啱啊！希望大家喺即係有聽咗呢個節目嘅朋友咧，喺嚟緊都多一啲對於食嘢嘅覺察，對於身體嘅覺察，可以食得令到你嘅身體越嚟越舒服。咁啊，敬請期待下個星期我哋啲分享啦。好，你講緊呢我哋今日樣嘢咧，好啦，到呢度。咁我其實你啱啱講呢樣嘢係咧，喺正念養生營咧，或者身心排毒營咧，我哋都會喺個營入邊會講，即係話俾大家聽呢一個食嘢嘅時候，我哋亦都會有儀式感，即係到時都會嘅，都會同大家分享。係啊，係啊，所以如果即係我哋依家理論上點講都好啦，如果大家想現場感受嘅話咧，就歡迎我哋下次係咪9月啊？七月呢個敷咗，唔係誒6月呢個敷咗啊嘛？我等緊營地嘅回覆，我 send 咗 email 過去問㗎啦。好，我好，哋再同大家去保持更新啦。我哋今日到呢度先，好啦，咁我哋同拜大家講拜下個拜。拜禮拜見，啦，拜拜。係。